你覺得佢哋值幾多錢咧？靜雞雞講俾你聽，佢係足3兩嚟嘅。今日我會喺度開間 pop up store 賣3款 burger， 其實3款都係足3兩嚟嘅，客人唔知㗎。有2款係我幫麥當勞新諗嘅 recipe 添。個 trick 就係咧喺個 menu 上咧啲 burger 價錢冇寫到，客人食完之後，佢哋覺得值幾多錢就俾幾多錢。好緊張啊！開始啦，好緊張啊！OK, order in 2個 Alpine Delight， 4個 Lower Heat。食飽飽啦，係咪啊？咁好多謝你哋啦。咁嗱 ，menu 上面咧係咪好明顯係見唔到有價錢喺度啊？你覺得嗰個 burger 幾好味，就值幾多錢？我見到500蚊紙啦！好啦，咁多謝晒啦，大家俾咗咁多錢我仲有個 surprise 俾你嘅，你實唔 surprise 啊？3、2、1 surprise！ 我俾啲掌聲，佢哋好落力咁樣煮一啲包俾你嘅。係啦，其實你食緊個包咧都係足3兩嚟嘅，耶！咁咧11月5號咧喺全線麥當勞咧都會有得食㗎啦。值幾多？喺麥當勞你知嘅。好 surprise 啊！係。It makes you experience something different。菠蘿同埋個肉都幾夾。我覺得個包好 juicy 嘅。我而家嘅心目中仲記住咗呢個 sauce，10隻舐晒啦。我舐晒。冇諗過。冇諗過麥當勞。